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大家睇到啦，後面呢一個係 Happy Easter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復活節啦又嚟咯。咁復活節梗係離不開雞蛋啦，係嘛？咁今日咧，梁師傅就會做一個牛油果釀雞蛋。嗰個 idea 咧就嚟住即係以前我哋即係時時都會做嘅，叫做 devil egg。devil egg 咧就咁攞啲蛋黃，即係烚熟咗雞蛋之後，啲蛋黃挖出嚟咧，撈啲 mayonnaise 啊，俾啲味道啊，咁樣釀化落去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係將佢改一改，加咗啲牛油果落去撈嗰啲蛋黃嘅。詳細點樣做，一陣間做俾大家睇啊！嗱，咁我哋咧一個牛油果釀雞蛋咧，我係有3種顏色釀落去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就係紅色就係紅椒啦，甜紅椒；黃色咧就係粟米啦，綠色咧就係呢個葱綠，唔係用葱花，綠色嘅。嗱，咁呢個雞蛋咧，我哋就凍水放落去啦。然之後開個中火，等佢煮滾，水滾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哋熄火，冚埋蓋，焗佢大約係10分鐘到。咁然之後就攞出嚟，就沖凍水，然之後就剝殼。牛油果咧，我咧就去皮去核，將佢咧挖咗啲肉出嚟咧，就將佢輕輕切片，然之後再搓爛佢嘅。我哋啲葱綠咧就同埋嗰啲紅椒都係切粒啦。嗱，咁我哋呢雞蛋烚熟之後剝咗殼，開半挖咗啲蛋黃出嚟，跟住咧就將佢擺落去啲牛油果入邊一齊搓爛佢，然之後咧就加啲鹽同埋胡椒粉落去調一調味啦。仲有加啲檸檬汁添。咁我哋咧就切咗啲紅椒粒啊、粟米粒啊，同埋呢個葱綠啊。就嗰啲牛油果同蛋黃攪勻咗，跟住釀入雞蛋嗰度。嗱，嗰啲雞蛋已經釀入咗啲牛油果蛋黃啦。我再加嗰啲3種顏色嘅蔬菜落去裝飾下。嗱，好啦，釀好咗，擺好個盤俾大家睇下啦。就紅黃綠係嘛，好顏色係咪？係咪幾有呢個復活節氣氛咧？Happy Easter！ 希望大家都可以照辦煮碗，做呢個比較新派啲嘅devil egg， 但係就加咗牛油果咯，同埋其他啲蔬菜顏色落去。多謝大家，呢度係梁廚美食嘅梁師傅，多謝，拜拜，復活節快樂！